其實我哋係隸屬於 Rentokil Initial 嘅，係為全球嘅企業咧提供一啲全面嘅服務支援，全球領先嘅商業蟲害防護服務商，業務遍佈89個國家，以獨特屢獲殊榮嘅數碼化解決方案聞名。我哋嘅業務遍佈全球91個國家，服務接近500萬客戶。呢種規模同經驗，亦都介紹嘅解決方案背後有住全球最大、最全面嘅蟲害管理專業網絡去支持嘅。另外，對我哋嚟講，可持續發展嘅唔單止係企業目標，更加係驅動新嘅動力，尤其係蟲害管理方面。我哋嘅目標係提供市場領先嘅服務，同時亦都設立一啲可持續發展嘅目標。我哋嘅最新2024年底咧，希望可以達到實現零碳排放嘅。點解呢樣嘢會同大家相關呢？因為咁樣係意味住，其實我哋喺創新裏面亦都集中於去研發一啲有效同時對環境負責任嘅解決方案。例如我哋今日將會稍後介紹嘅一啲非毒殺性嘅一啲防護方案，目的亦都係去減少一啲傳統滅鼠嘅一啲依賴嘅技術。資訊俾大家啦，係啦。咁我接下嚟咧就會講一啲關於即係喺現場啊嘅實戰嘅情況啊，或者大家好即係喺自己嘅處所都其實會經常會遇到嘅一啲 case 咁樣嘅。嗱，咁我哋而家首先今日咧，頭先阿 Steve 就分享到 ERDM 我哋呢4個步驟啦。咁今日我哋主力咧會講下E 呢一 part 嘅，咁啊點樣去即係喺你個處所入邊控制、防止一啲鼠患嘅情況進入到你個處所嘅。好，咁我哋睇睇第二個圖片。好，咁大家睇到呢一張圖片啦，咁啊，到底其實有冇諗過啲老鼠點樣去進入你個處所嘅咧？係咪啊？會唔會經過個門口直接入嚟啊？同個保安登記先啊？定係同你逼個 appointment 先入嚟咧？咁啊，大家都知係唔會嘅。咁其實我哋嘅經驗所談嚟講咧，大部分嘅老鼠咧都係喺你個建築物、你個處所嘅一啲叫弱點、結構性嘅弱點去進入你嘅地方嘅。係啦，咁咩叫我哋叫做結構上嘅弱點咧？咁睇睇下一張係啦。咁我哋綜合而言咧，基本上圖中呢6個嘅位置啦，就係我哋最常發現咧一啲老鼠會進入嘅。啊，包括咧頭先阿 Steve 都有提及到啦，一啲門嘅門底啦。嗱，縱使你嗰道門可能閂好咗，嗱，但係其實佢門罅咧，可能都足夠一啲老鼠進入嘅喎。咁更加唔好講就係本身嗰道門咧係冇閂好啦，或者有破斷啦。咁啊，第二咧就係大家都有機會會遺留咗嘅地方咧，就係一啲譬如一啲排風嘅管道啊，或者排水嘅管道嘅。咁有好多時就係我哋排風排水嘅管道咧，未必喺個出入口位咧會有啲加密嘅情況。咁所以咧就導致有啲老鼠可以直接咧喺嗰啲位置度走入嚟嘅。咁啊，跟住另外如果有呢度有做貨倉啊或者物流嘅朋友啦，都可能成日都會留意到啦，就係貨台啊。咁啊，貨台嚟講咧，本身佢嘅設計上咧，特別一啲升降嘅貨台，咁啊下邊咧就會好容易咧係存在一啲缺口咧，令到老鼠會喺嗰度進入啦，甚至喺嗰度匿藏嘅。咁跟住另外就大家都會應該比較多聽過我哋會講嘅就係一啲樓層啊，或者一啲結構嘅裂縫啦。包括本身係一啲大廈上老化咗，導致到佢裂縫啦，或者甚至乎係因為一啲裝修期間一啲牆體未係完全做得好嘅密封性嘅一啲結構啦，就會有啲罅縫會入到嚟啦。咁跟住另外就係大家都會有時候會睇到就捲閘啦，係啦，因為捲閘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咁其實我哋喺現場睇到咧，好多時有啲某一款式嘅捲閘啊，都會咧係比較容易俾啲老鼠爬到上去嘅，甚至乎有啲倉庫其實佢個捲閘咧係可能長期都閂咗嘅喎，但係點解啲老鼠會走入去咧？因為有機會就係其實可能個捲閘佢係唔係完全同個門框係密封嘅，咁可能係啊，你個捲閘係落到地嘅，但係可能喺側邊咧就都走得入去。咁所以我哋一般嚟講喺啲客人嘅處所度啦，都會係呢幾個位置咧係比較常見到係老鼠嘅著位啦。咁頭先講到著位啦，唔知有冇留心過阿 Steve 講幾多 mm 咧？
咁其實圖中入邊其實都有講到嘅。咁一般嚟講咧，普通我哋常見嘅老鼠咧，其實6mm嘅窿咧就已經可以着到你嘅處所啦。咁甚至乎去到一啲小家鼠啊，或者係一啲BB 鼠啦，我哋叫做其實3mm嘅窿咧已經可以穿入到你嘅處所入邊。咁即係換言之，其實一支原子筆啊嘅窿咧都可以入到去。OK， 好，跟住呢度就會睇到啦。咁成日都話要做咩措施啊？點樣封窿啊？咁其實咧喺我哋嚟講咧，就有呢5個 step 咧去做呢個嘅防鼠嘅措施啊，或者我哋籠統啲叫做封窿嘅措施啦。咁個 step 1咧，我哋就要去即係做一啲 inspection 啦。咁你見到其實咧1同2咧都係 inspection 嘅喎。咁個分別喺邊度咧？咁首先我哋現場去到客人嘅處所啦，咁我哋當然都會去攞一啲資訊嘅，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好多時就遇到鼠患問題，我哋落到去，如果喺個客人嘅處所嗰個負責人可以分享到多一啲資訊俾我哋咧，咁係令到我哋更加有效咧，同埋準確咧去揾到一啲缺口嘅。即係譬如就話包括老鼠常出沒嘅地方啊，或者係出沒嘅時間啊。因為我哋曾經都有啲例子就話，譬如我哋去到間鋪頭啦，我個店長同我哋講：哎呀，嗰度有老鼠喎。跟住再三追問幾時？2-3個月前係啦。咁其實呢啲可能係已經比較舊嘅資訊咧，對現時嗰個情況咧就未必係最貼合嘅。咁所以我哋都希望除咗舊嘅資訊，新嘅資訊都好重要。所以咧，大家如果即係需要將來有機會去做一啲措施嘅話，記得去記錄低你哋發現鼠蹤嘅日子啊、位置啊同埋個情況。即係到底係發現到佢爬啊，喺地上走啊，定係喺天上爬咧？其實呢個都非常之有利我哋咧去做呢個 inspection 嘅第一步嘅。OK， 咁第二步咧，我哋根據你嘅資訊啦，就會去做一個勘測啦，咁就會揾到一個叫做揾到個窿啦，係啦，即係揾到佢叫進入位啦。咁其實進入位頭先阿 Steve 都有提到啦，係一啲包括一啲老鼠痕跡係擦跡啊、咬痕啊、窿啊，或者係一啲老鼠糞便集中嘅地方啊，咁我哋咧就會 identify 嗰個咧係一個進入嘅位置嘅。咁當揾到一個進入嘅位置 step 2啦，咁我哋就會去建議做一個結構性嘅封鎖啦，去防治啦。咁佢就會去到 step 3咧，做一個叫做封窿嘅動作嘅。咁 step 3係其中一個例子啦，就會用一個叫做鋼板嘅形式去封啦。咁當然唔同嘅窿係會有唔同嘅方法去做嘅。咁呢個就要視乎翻現場嘅環境啦、施工嘅步驟啦，同埋個長遠性啊，或者係嗰個地方嘅容許程度咧去決定嘅。咁去到第4咧，第4就係我哋一啲叫做設備上嘅監控啦。咁因為其實封完個窿咧，我哋點知係咪封完就一定 OK 咧？可能我哋即係都80%、90%係揾到係呢個窿，但可能會有另一個窿，甚至乎有啲情況係我哋封完個窿之後，隻老鼠仲喺個處所入邊，佢走唔到出去。咁所以我哋就去第 step 4呢度咧，我哋會放一啲設備監控啦，同做個捕捉嘅。咁係就係捕捉咧，就係即係萬一 touch wood 隻老鼠困咗喺入邊啦，佢本身嗰個出入口咧去唔到啦。咁我哋就要靠呢啲儀器咧，希望將處所入邊剩餘嘅鼠患數量咧，就去容易去捕捉啦。咁亦都可以監控到底仲會唔會有一個鼠嘅情況係繼續喺呢個處所度出現啦。咁去到第5個 step 咧，就係啲檢查啦。咁檢查就會係由翻我哋嘅團隊派師傅去定期做一個跟進檢查啦。因為我哋都會除咗睇翻個 device，即係嗰個設備有冇捉到老鼠之外咧，其實我哋都要睇翻現場嘅鼠蹤會唔會已經有即係鼠嘅痕跡會唔會已經有減少咗啦？甚至乎我哋會睇翻我哋之前封咗嗰個嘅結構係咪已經 keep 住都係良好嘅，或者會唔會原來啲老鼠已經揾到一啲 bugs 係喺另外一啲位置再次去叫做攻陷咗呢個處所，再次進入呢度嘅。咁所以定期嘅跟進檢查咧係非常之重要喺呢度。因為咧其實90%咧嘅處所如果係爆發鼠患嘅話咧，其實絕大部分都係冇足夠嘅我哋叫防鼠措施啦，就係冇足夠嘅一啲結構性嘅封鎖。因為只要你做到第一步咧，阻截到佢入嚟咧，咁基本上咧你已經隔絕咗90%嘅機會咧，係令到你個處所爆發鼠患。
好啦，咁啊大家見到呢個圖啦，咁啊成日講哇要封窿喎，咁啊啲窿喺邊度嚟咧？係咪無啦啦生出嚟啊？定係點樣咧？嗱，好多我哋嘅客人其實而家即係可能在度聽到嘅都有我哋嘅客人啦，都有曾經可能揾過我哋做一啲暗測啦。咁好多時咧好 surprise 嘅，一個好 surprise，原來嗰度有個窿嘅喎，或者原來嗰度哇成埲牆都唔到頂喎，可能你都唔知嘅。咁咧我哋就以我哋自己經驗嚟講咧，好大部分咧都喺個結構上引起個窿嚟嘅 ，rather than 一啲譬如真係個老鼠無啦啦刨開你個牆嘅窿。咁呢啲咁大型嘅結構，多數喺邊一度或者幾時會產生一啲缺口咧？咁好多時就係裝修啦，即係包括成個處所嘅大型裝修啊，或者一啲小型嘅工程嘅裝修咧，都會引起呢啲結構上嘅問題嘅。講緊大型係咩咧？就係可能你一間食肆啊，或者係一間零售店鋪為例啦，由收場嗰刻開始一個大裝修、全新裝修嗰時，會殘餘一啲嘅缺口嘅。咁咩叫小型裝修咧？咁可能有啲鋪頭本身自己想加裝一啲設備，可能係一啲WiFi 啊，或者一啲收銀機啊等等嘅設備咧，咁啊師傅拉線。咁好多時拉完線之後咧，就會引申到一啲叫做缺口出嚟嘅，係啦。咁呢個我陣間就會再 share 下啦。咁啊，首先呢個 slide 想講啲咩咧？咁就係講其實大家幾時去揾我哋去做 check， 幾時揾我哋去做 inspection。當然有時梗係揾我哋啦，係咪先？咁但係喺有事嘅之前咧，我哋就希望做好咗啲措施，咁就減少出事嘅機會。因為喺之前嗰 part 做得好，係絕對容易過出事之後再做跟進。咁我哋就會建議嘅，綜合咗我哋嘅經驗咧，又會建議有3個嘅時間點咧去做一個 inspection 嘅。第一就係當你一個處所、一間新嘅店鋪、一個新嘅位置啊，去做一個叫裝修前，即係收場。你同物業管理公司去做一個交收咗個場之後，其實嗰一刻就應該係要揾我哋去做一個現場檢測，因為嗰時係一個要清水樓嘅狀況啦，咁係咪有任何裝修啦？我哋可以係絕對非常之容易咧去睇到成個場嘅牆體到底係唔係符合一個防鼠嘅標準嘅，包括到底會唔會有啲過牆窿啦，或者上一手裝修打穿咗嘅窿，佢有冇填補翻啦？甚至乎一啲裂縫啊，無論係天花或者地底嘅裂縫咧，都係最容易睇得到嘅。而且一啲本身自己即係嗰個處所入邊嘅一啲消防啊，或者係主力排水雨水渠呢啲咧，都係喺嗰個時間係可以去睇到嘅。咁當做完呢一步啦，我哋遇到問題就會 report 翻俾你哋啦。咁等你哋去做一個之後嘅封鎖啦，然之後咧先去做一個裝修。咁去到裝修㗎，去到第2個 step 啦。咩時候再要去睇咧？就係當你哋基本上一啲牆體同埋個結構嘅裝修完成之後咧，我哋就要去第2次嘅勘測嘅。咩叫牆體同埋結構咧？包括你可能你嘅門口捲閘啦，你嘅內部嘅間隔啦，或者係一啲最大型嘅，譬如風槽啊、冷氣槽啊、來去水管嘅裝修完成之後咧，我哋就應該要去第2次嘅勘測。咁呢個最主要嘅目的咧，係睇翻你本身牆體與牆體之間咧，有冇一啲大嘅缺陷啦，或者因為你啲風槽或者水管連接住外部嘅地方，會唔會都有缺口啦？咁啊，做完呢一步咧，咁你嘅裝修師，即係如果我哋發現到嘅話，你裝修師傅就要即刻做一個執漏嘅步驟啦。去到第3個時間點咧，就係完工交牆之前啦。咁因為去到完工交牆，你 decorate 之後咧，有可能有一啲我哋叫做電線嘅喉管啊，或者係落地嘅水管咧，咁我哋都會喺嗰啲叫做位置俾翻啲 advice 你哋。希望你哋都可以做一啲阻隔啦，咁啊，就算真係咁不幸有隻老鼠入咗嚟你嘅處所，都減少佢嘅活動範圍，從而新住嘅 follow 咧係更加容易去做嘅。好，咁跟住我度就 share 下啲圖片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啲係我哋嘅一啲實例嚟嘅，咁你哋會見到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會有唔同嘅物料去做一啲封咗啦。咁其實頭先我所見啦，你見到好多都係一啲電線槽啊。咁其實咧，一啲電線槽就係啲客戶去拉完線啊，或者裝修嘅時候，佢本身做咗出嚟做 spare， 但係之後冇用，但係冇冚翻好。咁其實呢啲都係好常見嘅一個缺口啦。咁我哋咧其實除咗頭先阿 Steve 有分享嗰啲圖片用膨脹膠之外啊，等等呢啲咧，咁我哋大部分咧都係用一啲含有金屬嘅物料咧去做一啲封阻嘅，因為呢啲可以防止到老鼠之後後期再次去咬穿嗰個位置，去破壞咗嗰個缺口嘅。咁呢啲就比較堅固嘅物料啦。
跟住我哋可以再睇下跟住張圖啦。咁呢張圖咧，大家可能睇落去冇事喎，就咁望落去都冇問題喎。但係你見到發現啦，其實喺一啲保溫儀嘅喉管入邊咧，老鼠都係會成日咬穿呢啲位置去進入你嘅處所嘅。咁呢啲可能一般肉眼啊係未必睇得到嘅。咁我哋其實喺現場嘅勘測時候咧，我哋都會有啲camera 啦，有啲唔同嘅儀器啊去幫手咧去揾呢啲位置出嚟。因為呢啲位置其實都好多時係成日會疏忽略到嘅位置嚟嘅。好，跟住咧就講下咁點解要揾我哋啦？咁當然啦，我哋本身頭先有講過啦，我哋嘅物料啊係一啲非大部分都係外國進口嘅，同坊間可能一般平時你哋喺五金鋪買到嘅物料咧有少少唔同啦。咁係主力設計出嚟咧係做防鼠呢一個嘅工作嘅。咁另外就係我哋其實亦都有一個long term 嘅 solution 啦，即係包括點樣同你去監察啊，點樣同你去制定一啲設施啊，去令到你嘅鼠患整體嘅情況降低。咁跟住就 share 下幾個 product 俾大家啦。咁其實一開頭都有講到我哋除咗大家成日見到嘅老鼠板啊或者老鼠藥之外咧，我哋仲有啲乜嘢嘅 product 啦，或者一啲設施咧可以幫到你哋啦。咁而家其實大家圖中見到嘅呢一隻係我哋一個 product 咧，係 for 控制呢個老鼠嘅繁殖嘅。咁其實如果大家頭先有聽到 Steve 講啦，佢入到嚟係可以繁殖過成千上萬嘅後代嘅。咁當然我哋用老鼠藥係一個好直接一個叫做殲滅啊擊殺嘅一個東西啦。但係因為有見到有啲譬如有啲客人可能係食肆啊或者比較 sensitive 嘅地方啊，佢哋唔建議用老鼠藥咧，我哋都可以用以上呢啲產品咧去幫手嘅。起碼佢入到嚟嘅時候，佢唔會即食完之後咧就會降低嗰個生育嗰個情況啦，減少個繁殖嘅情況啦，咁咪去控制佢個鼠群去擴大嘅。呢個係一個，亦都係一個叫做prove 咗係一個 food base 嘅產品啦，係啦，咁所以佢係冇毒性啦，亦都係符合擺喺一啲食肆嘅場所嘅。咁另外就本身呢個產品咧，佢咧亦都可以即係好靈活點樣擺喺唔同嘅位置啊，去吸引老鼠食，同埋其他嘅生物咧食咗之後咧係唔會對佢有任何損害嘅。OK， 跟住我哋就介紹下，可能都有客戶用緊嘅一個設備啦。呢個叫 EcoMini， 咁係一個酒精捕鼠器嚟嘅。咁酒精捕鼠器有咩好處啊？咁就有啲客人可能我用鼠板鼠夾啦，點解要用呢個 EcoMini 咧？因為呢個酒精捕鼠器首先第一樣咧，佢係一個設備啦。咁佢無論喺室內同室外咧都適用嘅。咁而且佢嘅捕捉嘅老鼠數量，以我哋經驗咧係可以超過30隻嘅。可以超過30隻，咁因為一般坊間嘅鼠夾啊、鼠板其實可能命中咗只係1隻，最多係2、3隻嘅老鼠啦。咁但係呢個可以持續地去捉，係可以捉到超過30隻嘅，係啦。咁而佢入邊咧係一啲酒精同埋防臭嘅藥水啦。咁佢可以令到當捕捉到老鼠嘅情況之下咧，佢嘅屍體都唔會話因為捉咗之後死亡而發臭。咁其實對於整體嘅環境衛生啊，或者對於即係你個處所入邊個整體嗰個衞生環境咧，係有一個保證嘅，係啦。咁同埋佢都係一個叫做比較人道性嘅一個處理手法啦，即係我哋都冇任何嘅毒藥喺入邊啦，亦都即係從坊間嗰啲鼠夾比較相對嚟講比較人道啲啦，因為佢捉咗之後其實就係類似你當佢飲醉酒咁，跟住就好安詳咁樣去離開咁樣。好。咁跟住最後一個跟住一個介紹嘅咧，就係我哋一個叫 tracking gel。咁呢個可能比較少客人有用到啦，因為tracking gel 其實咧係用喺啲咩情況咧？真係鼠患比較嚴重啲，但係我哋又好似唔係好揾到一啲路徑或者明顯嘅色盲嘅處所嚟嘅。咁所以我哋就會落喺一啲叫做進入嘅位置啦。然之後咧，當老鼠踩到之後咧，佢哋就會留下一啲印記喺一個你嘅場所入邊。咁我哋用翻即係指定嘅電筒嘅儀器啊，咁去睇翻咧，咁就可以知道話佢嘅路徑喺邊度。咁我哋從而就可以揾到佢嗰個主要嘅出入位啦，亦都可以揾到佢常活躍嘅地方。咁我哋就跟住就可以用翻啲捕捉嘅措施咧，去捉佢，或者甚至乎我哋可以追蹤到佢嗰個藏身地喺邊度。咁跟住呢個都係我哋一個比較
常用嘅一個設備啦，就叫 Rodent Camera。咁佢係一個熱成像嘅一個攝影機嚟嘅。咁佢擺喺你嘅處所入邊咧，咁其實可以錄影到你當有老鼠出現喺個 camera 前面嘅時候咧，就會去錄影到佢嗰個活動嘅影片嘅。咁包括可以做到就係話佢到底喺邊個方位去嚟啦，佢到底係咪喺嗰個位置出入啦，甚至乎佢一啲進食啊，頭先你見到個影片避開老鼠板嗰啲嘅影片啊，都係其實由呢一個 Rodent Camera 咧去 capture 出嚟嘅。咁呢個嘅好處就係佢係一個24/7運作嘅一個設備啦，係啦。咁佢只係擺喺你嘅處所入邊，當見到有老鼠出現嘅時候，佢就會錄影。咁呢個係可以俾到個更詳盡嘅資訊咧。咁我哋去做一啲 follow up 嘅。嗱，咁基本上咧，我哋而家現時除咗大家所知嘅老鼠藥同老鼠板咧，就會係呢一啲嘅 product 咧，亦都可以幫到我哋手去控制你處所嘅鼠患情況嘅。咁大致上，我今日嘅 share 都喺到呢度啦。